45度傳球。咁我哋平時傳波咧就係咁樣向前揮支棍，支棍好直嘅，指住個天。咁但係如果當前面有個防守，佢又攞支棍咁樣冚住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好容易俾人干擾到啦。咁所以咧我哋要出其不意做一個45度嘅傳球，望落就好似一個正手傳球嘅動作，但係當前面有防守擋住嘅時候，我哋就微微打斜少少支棍，咁樣兜過個防守，傳個波出去。咁我哋就純粹做一個上手準備傳波嘅動作，打斜咁樣出支棍。咁就千祈唔好咁樣兜咗支棍出去。咁樣兜嘅話呢，咁你見到啦，個網係向住上面嘅，咁個波呢就會咁樣拋過去，而唔係咁樣可以直線傳出去啦。嗱，咁我呢度就好好啦，有個柱喺個牆前面嘅，咁樣我就可以咁樣兜過條柱去傳呢個波啦。咁你見到我預備嘅時候呢，就好似一個正手向住前面傳波咁樣。咁出波嘅時候呢，咁樣打斜少少，45度，45度，一樣嘅啫。下手撳落去，上手推出去，咁樣45度傳個波。咁我哋企定傳到之後呢，又可以加一啲腳步啦。譬如咁樣跑去側邊，45度傳個波出去，跑去側邊45度傳個波出去。或者咁樣褪後少少，45度傳波出去，褪後45度，褪後45度，搭前45度，45度，45度，45度。